洪水、乾旱、山泥傾瀉，這些災害會破壞家園，威脅生命安全。香港常受颱風、暴雨、山泥傾瀉影響，減災措施包括建設防波堤、排水系統、山坡加固工程、安裝預警系統、制定應急方案、公眾教育、學習避險知識。遇到災害時要保持冷靜，聽從指示，迅速撤離到安全地方。教學重點：認識常見自然災害的成因與影響，了解香港常見災害及相應的減災措施，學會基本避險與自救方法，提高安全意識。第六課：可持續發展與綠色生活。課文：地球的資源是有限的，過度開採會導致資源枯竭、環境破壞。可持續的發展是指滿足現在的需要，又不損害後代滿足需要的能力。綠色生活從日常小事做起，減少廢物，回收再造，節約用水用電，選用。喂，係各位小朋友，大家好啊！係啦，又係我趙老師啦。嗯，今日咧同大家講個古仔，就係叫做守株待兔。咁咧，佢亦都係一個寓言故事嚟嘅喎。你見唔見到呢幅圖畫裏邊有啲乜嘢人喺度啊？係啦，有農夫啦，呢隻匿埋咗喺字後邊嘅兔仔啦，仲有一個樹樁啊，係咪啊？呢啲樹樁咧就係砍伐咗樹木之後咧留低落嚟咧。嗰個尾巴就係樹樁啦。究竟發生咩事咧？好啦，我哋一齊嚟睇下呢個古仔先。收起佢先吓，係啦。誒，我哋今日估下今日嘅古仔係講乜先？好啦，喺熒幕上邊有三樣東西喎吓，一個咧係農夫，一個係大樹，另外一個咧就係小兔子啊。佢哋之間會發生咩奇妙嘅事情咧？不如我哋諗下先，俾5秒你諗下先。第一個咧，睇下呢度，會唔會係同佢做朋友啊？農夫喺樹下邊休息，兔仔跑過嚟，想同佢開心咁樣做朋友喎，會唔會係咁咧？第二個唔通係嚟搗亂嘅？農夫喺田裏邊做嘢，調皮嘅小兔子跑過嚟咧搗亂喎，定係話或者發生咗一件大家都唔想唔到嘅神奇事件呢？嗯，好啦，咁我哋繼續睇下先。同旁邊嘅小朋友討論一下，估下故事嘅名可能係乜嘢呢？好啦，咁而家咧，我頭先都講咗啦，呢個古仔咧叫做係一個寓言故事嚟嘅吓，寓言故事係一個文體啦。寓言故事咧就其實係一個神秘嘅魔法盒咁樣嘅喎，佢係一個故事嚟嘅吓。外表睇上嚟咧，其實好簡單，好好玩嘅一個小故事，讀起嚟咧令人津津有味，一啲都唔會枯燥嘅。係啦。咁，但係咧，其實咧，寓言故事最大嘅特色咧，就係佢最後咧一定會講出一個道理啊，或者係一種教訓人。嗯，例如裏面咧收藏咗非常重要嘅道理，一個咧可以教會我哋如何做人、如何做事嘅大道理喎。所以咧，總結嚟講咧，寓言故事咧就係用一個生動有趣嘅小故事嚟到話俾我哋聽咧一個深刻道理嘅故事啦。你哋有冇諗到你由細到大聽過有啲乜嘢嘅寓言故事啊？趙老師咧就成日都攞呢個故事嚟做例子啦，就係龜兔賽跑啦。龜兔賽跑呢個古仔係咪好有趣？兔仔瞓着咗，跟住烏龜咧慢慢慢慢咁爬，就爬到咗去個終點度啦。其實呢個故事咧就教訓我哋唔可以咩啊？係啦，唔可以驕傲啊嘛。所以咧，佢係一個好典型嘅寓言故事嚟嘅喎。好啦，咁我哋而家咧睇下守株待兔嘅故事嘅結構先。好啦，起因咧就係農夫偶然在樹樁旁撿到一隻奔跑時撞死的兔子。經過就係從此農夫就唔再艱辛咁樣咧，唔係辛勤咁樣耕作啦，日日咧守喺樹樁旁邊等待咧再有兔子撞死喎。結果咧。
地裏邊嘅莊稼咧荒蕪咗啊，亦都咧冇等到第二隻兔子喎，最後一無所獲。呢個係一個成語嚟。而家咧，我哋咧讀一讀個課文先啊，由左至右讀起喎。第一幅圖啦，你見唔見到農夫咧？佢度辛勤工作啦，一齊讀咯，一、二、三。農夫在田裏耕作時，偶然撿到一隻撞死在樹樁上的兔子，非常開心，想着不費吹灰之力就能有肉吃。第二啦。一二三，農夫產生不勞而獲的想法，從此不再幹活，每天什麼也不做，只守在樹樁旁，等待再有兔子撞死。第三，一二三，農夫最後沒有等到第二隻兔子，自己的土田地因為長時間不耕作，也徹底荒廢了。這件事也讓他成了大家的笑柄。好啦，喺呢個時候呢，我哋呢一齊睇一睇先啊，學下呢當中嘅一啲嘅詞語咯喎。守株待兔，普通話來說就是守株待兔。其實咧，佢亦都係一個成語嚟㗎吓，守即係話守護啦，或者守喺嗰度啦，守候啦，係咪？我哋喺拆解成語嘅時候，可以將嗰啲字咧拆開嚟，動詞變翻做動詞，名詞變翻做名詞，咁就會容易啲解釋啦。株咧，其實即係你見到木字旁啦，其實係指嗰棵樹啊吓，咁呢度就指咧個樹砍伐咗之後咧，個樹樁守住棵樹，待大家應該可以配到詞啦。等待兔好簡單啦，兔子啦，係咪？守住棵樹去等兔子啦，守株待兔，守住樹樁，等待兔子咧跑嚟撞死喎。比喻咧心存僥倖，妄想不勞而獲，寄希望於意外嘅收穫嘅。就好似呢幅圖嘅農夫咁樣啦，翹埋隻手坐喺個樹樁旁邊。佢第一次咧就等到一隻，唔係應該話無意中咧見到一隻咧跑得好快而撞死咗喺樹樁上邊嘅兔子啦。咁咧佢就希望咧不勞而獲啦，所以咧佢就翹埋隻手等啦。你覺得佢會唔會等到咧嗱？佢呢種咧就叫做心存僥倖啦，即係話啊有第一次應該有第二次啦。但係呢種僥倖咧，所謂叫僥倖咧，即係話博好彩啊，博彩，即係話咧有一種咧啊側側膊啊，以為可以，可唔可以咧？應該可以嘅咁樣嘅心態啊。好啦，網上咧不勞而獲喎，寄希望咧喺意外嘅收穫裏邊。好啦，我哋睇下例句先。我們做功課時要腳踏實地，認真努力，不能像故事裏的農夫那樣守株待兔，等着天上掉餡餅。天上掉餡餅呢，我哋廣東話就係即係話呢，世上嘅免費午餐啦吓，由天跌個哇漢堡包落嚟咁樣，係咪？哇就唔使做啦，係咪啊？唔使讀書啦，唔使做嘢啦，咁啊就有飯食啦。有冇咁好呢？梗係冇咁好啦，係咪？所以咧，守株待兔咧，即係希望咧有僥倖嘅心態咧，可以有意外嘅收穫。所以咧，有希望不勞而獲啊！各位小朋友，咁到你哋度，你諗下啦，你哋可以停一停，諗一諗，用守株待兔嚟做句口頭造句。好啦，翻嚟啦，然後咧，我哋又讀呢個偶然咯喎，偶然，偶然，偶然吓，偶然。呢條兔就好得意咯，係咪啊？咁解釋就係咧，唔好經常發生嘅，唔係經常發生噶，係意料之外嘅，突如其來嘅事情喎，就叫偶然啦。即係話咧，喺英文裏邊，我哋咪有 sometimes、never、sometimes、seldom，係咪啊？跟住咧，仲有乜嘢啊？Usually、always，係咪？咁偶然咧，應該係 often 或者係 seldom 啦。啊，即係咧。個出現嘅機率咧，就唔係成日出現噶吓，好突如其來嘅。
例如咧，有陣時咧，趙老師都會喺街度咧偶然撞到我教過咁多年嘅小朋友啊，有啲咧個樣咧我都唔記得啦。有一次咧，我搭輕鐵喎，有一個中學生啊，佢望住我，望咗好耐，咁我就喺度搭緊車啦，咁啊眼其實望到佢，不過即係你只係心裏邊閃過，哦，一個中學生，哦，個樣幾老實喎，咁原來就係我以前嘅學生嚟。佢哋即係小朋友咧，大個咗咧就好難去記到啊，好難去認到啦。咁但係都好開心啊，即係認識咗好多嘅小朋友啊，仲有佢哋嘅家長啊。偶然嚇，偶然即係偶然，即係唔會係成日嘅嚇。如果成日就慘喎，我出街每個人唔通我係萬世巨星係咪？每個人咧同佢 hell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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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就冇乜可能嘅嚇。偶然好啦，呢個時候咧又到你哋去口頭造句句子咯喎。偶然嚇。佢咧，你見到個偶然咧係放喺個動詞前邊嘅，譬如我偶然會去圖書館睇書，我偶然會撞到阿蘇珊啊，係咪啊？好，好啦，做完句翻嚟咧，我哋又睇下咯喎。第三個咧詞語就叫做耕作，耕作。耕作啊，耕作。咁顧名思義咧，你睇一睇啦，其實就係農夫佢做嘅工作啦，係咪？喺田裏邊種地做嘢，係農夫伯伯咧日常嘅重要勞動之一嚟嘅喎。耕作，我哋成日都話耕田啊嘛，咁其實咧喺書面語嚟講咧，更加文雅嘅講法就係耕作啦，耕作。好啦，咁睇一睇嗰個例句咯喎。農民伯伯，其實呢個應該打錯字啊。農夫伯伯每天咧很早就到田裏耕作，非常辛苦啊，非常辛苦。係啦，咁又到你哋口頭造句啦，耕作啊。你話誒，農夫叔叔已經俾我用咗咯喎，咁你可以用佢反方面嚟作噶嘛？有啲小朋友咧就可能對於生活嘅經驗比較少咧，咁佢就比較難啲。其實咧，我成日都諗啦，其實可以用喺學校嘅一啲規則啦，學校裏面發生嘅生活啦，都得嘅。係啊，咁你話耕作喺學校好少有喎，咁但係我哋有園藝組噶嘛，係咪？我哋都可以話園藝組的同學放學後到田園耕作，係咪？咁調翻轉亦都可以用否定句啦。農夫很懶惰，每誒今天沒有耕作都可以，係咪啊？調翻轉嚟作啊。不過考試咧小心啲啊，有啲陷阱就係佢係唔可以用翻例句嘅大部分詞語嚟作句嘅。咁你千祈唔好好似我咁咧取巧咧。即係將正變成反就叫做作咗句啦。嗯，好，咁提示完畢之後咧，我哋又講到下一個詞叫荒廢、荒廢、荒廢。好啦，荒廢咧，見到個廢字咧，係咪好頹廢啊？係啦，荒涼、頹廢係咪啊？一聽就知係一個負面嘅詞語嚟啦。我哋有陣時咧，根據字咧，某一啲字生字嘅其中一個字都可以諗到，其實佢係貶義定褒義。呢樣嘢係大大咁樣去到幫助到我哋咧，做一個填詞嘅時候咧，幫到我哋去分辨個方向嘅。好啦，咁睇一睇個解釋咯喎。因為長時間咧冇人去照管整治，原本有用嘅事物咧都變到咧雜草叢生，失去咗原本嘅功能同埋價值嘅。呢句說話好似好難解啊！我講清楚少少啊吓，就係咧農夫咧佢荒廢咗佢嘅田野，佢想不勞而獲啊嘛，係咪啊？坐喺度守株待兔，所以咧佢就唔耕作，結果咧好地地嘅田地咧就變到雜草叢生咧，失去咗原來嘅功能同埋價值啦，就叫荒廢啦。我哋咧呢個荒廢其實仲有第二個用法㗎喎。我哋除咗可以荒廢田野，仲可以荒廢乜嘢啊？你知唔知啊？如果大雄佢每一日咧都淨係玩 PlayStation 或者 Switch 或者碌電話嚇，係啦，瞓喺個床度碌成日電話都唔喐，跟住之後咧，咁不久而久之咧，佢就會乜嘢啊？
荒廢佢嘅咩啊？係啦，學業啦。所以咧，荒廢咧，其實咧，除咗係荒廢農田之外咧，仲會荒廢佢嘅學業啊，都有呢種用法噶喎，可以記住啦。好啦，跟住咧，我哋舉個例子啦。呢個打錯字係咪律字啊？係例子啊。呢一片花園咧，好久冇人打理啦，花草都枯死，早已經荒廢咯。你哋有冇試過咧去行山嘅時候，經過一啲荒廢咗嘅屋啊？嗰啲百年大宅咧，陰森恐怖啊嘛。仲有咧，有啲學校咧已經冇人再用嘅，咁你都會荒廢啦。係啦，好啦，跟住之後咯，再睇睇啦。畫面想象，你哋可以想象下。喺本該咧充滿莊稼嘅田地咧，而今咧就長滿咗密密麻麻嘅雜草啦。原來嘅莊稼咧都已經枯萎倒下啦，睇起嚟咧毫無生機喎。咁咧就係用荒廢啦。喺呢個時候，你可以用口頭咗一個句子，甚至乎喺個句子隔籬咧畫一幅圖畫，幫助自己記憶。好，下一個詞語啦，嘲笑，嘲笑。呢個呢，即係嘲笑，我哋廣東話讀嘲笑。好啦，笑分好多種嘅，係咪啊？微笑、友善地笑，係咪？大笑，哈哈大笑等等。咁嘲笑係咩笑法啊？好啦，你睇下呢個隔籬嘅小朋友個樣，你覺得佢係咪一個善意嘅笑呢？啊，其實睇唔出嘅，不過手指指呢，有啲冇禮貌喎，係咪啊？所以呢，其實呢，從呢幅圖呢，我哋可以估到呢，就係話。嘲笑其實係一種咧負面嘅笑嚟嘅吓，唔好嘅。佢係話啦，用言語咧去笑人哋嘅缺點或者錯誤咧，係一種唔尊重他人嘅行為嚟嘅。例如咧，趙老師肥嘟嘟喎，咁咧啲人咧就會笑啦，哈哈，你咁肥噶咁樣，認為嘲笑咯，係咪？好啦，又或者咧有啲朋友仔佢咧隻腳係受咗傷嘅，咁咧一拐一拐咁行路喎，咁咧。有啲人咧心地好差啊，就會指住佢咧笑啦，啊跛腳阿佬啊咁樣，係咪啊？呢啲都好唔好噶？梗係唔好啦吓，我哋唔可以嘲笑人哋嘅。你同樣咧，我諗咧，你哋小朋友咧身邊亦都會發生咗好多嘲笑嘅行為。希望冇啦吓，可能我哋嘅小朋友都好小天使嘅，咁咧，但係咧有陣時咧都會有啲小朋友可能唔知道咧呢啲行為會傷害到人哋咧，就做出咗呢啲行為啦，就嘲笑咗人哋喎。你可以去做一個句子去話翻俾佢聽，唔可以噶，唔應該去嘲笑人哋噶，係咪啊？好啦，咁我哋睇一睇例句先。同學之間要友愛互助，我哋不應該嘲笑身體有缺陷，唔好意思，係有殘疾嘅同學嘅。你哋又試下口頭造句，好啦，跟住而家翻嚟咯。我哋咧而家用祝新華嘅7種方法咧去提問一下你先。我哋咧要用腦筋啦，坐喺度咧，你越多思考咧，你得到嘅嘢咧就越多嘅吓，就唔係咧淨係我講嘅。所以咧，我個課堂咧係好多問答啊。好啦，佢話咯，第一啦，你哋回憶下先，故事裏邊嘅主人公係邊個啊？佢喺度做緊乜嘢啊？佢本身係做乜嘢嘅咧？你可唔可以簡短咁樣描述下佢嘅身份啊？呢個回憶啦吓，相信各位咧小朋友咧已經答到啦，係咪？係啦，當然係農夫啦，係咪？佢做咩噶？佢梗係耕田啦，係咪？努力耕田嘅一開始嘅時候，好啦，咁第二咯，意外之喜，農夫一開始咧遇到啲乜嘢天跌落嚟嘅餡餅咧，般嘅好事啊，呢啲事情咧讓佢嘅心情點樣咧？好啦，梗係。冇錯啦，就係咧有隻兔仔跑得好快，撞死咗喺個樹樁度啦。咁佢心情梗係好開心啦，係咪？我哋咧可以翻去課文度睇翻喎吓，佢嗰個心情。記住咧，我哋喺睇文章嘅時候咧，喺見到心情詞語嘅時候，最好牽起佢，因為咧喺無論係喺TSA 啦，或者係一啲坊間嘅一啲學校嘅出院嘅時候咧，都會好希望你咧達到咧一啲人物嘅心情嘅轉折嘅吓，而且咧你知道佢哋嘅心情變化咧，其實即係咧你無意中咧明白到咧嗰個課文嘅推進啊，個情節嘅推進，其實係一種即係每一個情節起承轉合咧，你都會可以掌握得易好多。好啦，第三，行為轉變啦。
撿到兔子之後咧，農夫嘅生活發生咗啲咩變化？佢仲好似佢會唔會好似以前咁辛勞咁勞作咧？佢喺度做乜嘢啊？嗯，諗下先。佢仲有冇努力咁耕田啊？冇啦，係咪啊？佢做乜嘢啊？佢翹埋隻手喺就係我哋個課文啦，嗰個標題守株待兔係咪？好啦，然後咯喎，咁故事嘅結局係點樣啦？故事嘅最後，農夫等唔等到兔仔咧？好啦，佢最終得到啲咩嘅結果啊？田地同埋佢嘅生活又點樣咧？一口氣問咗幾個問題喎，係啦，而呢幾個問題咧，我哋可以用我哋學到嘅詞語去答嘅喎。好啦，佢等唔等到兔仔先？梗係冇啦，邊有咁好嘅事啊？係咪？好啦，跟住啦，佢最終得到啲咩結果啊？佢一無所獲，即係咧冇獲得任何嘢喎，係咪啊？土地同埋佢嘅生活係點樣啦？田地同佢生活點樣啦？田地就荒廢咗咯，係咪啊？佢就一無所獲咯，係咪？而且咁人咧變到好懶添。好啦，跟住我哋咧而家整理同埋理解一下個課文咯喎。咁問題第一個啦，農夫點解會諗到咧唔再耕作而去等兔仔啊？佢嘅想法錯咗去邊咧？嗱，提示下你先，思考下農夫產生呢種想法嘅直接原因同埋心理變化喎。係啦，呢種咧係一種答題技巧嚟嘅，小朋友。有陣時咧，有啲同學就話：哦，佢就咁，佢因為佢見到兔仔咯，係咪啊？咁其實咧，我哋可以答好少少啊。佢見到兔仔係咪啊？跟住咧，佢就覺得咧呢個好好啊，佢覺得好開心。我記得課文裏邊講好開心啊。佢咧心理上感到好開心，同埋咧佢就忽視咗啲咩客觀嘅規律喎。佢梗係冇諗到兔仔撞落去樹樁而死嘅機會係可能冇萬分之一嘅，係啊，係好少嘅吓，只係可能呢隻兔仔咧嗰日好趕時間，或者佢生病吓，暈暈地，所以先會發生啲咁嘅事。普通嘅兔仔係會識得避開啲樹樁噶嘛？誒，好啦，跟住第二咯喎，咁如果我答咧，我就會話啦。農夫因為某一日遇到一隻撞死喺樹樁上邊嘅兔仔，因此咧佢感到好開心。而佢嘅想法錯在冇想到呢一樣事情係存在咗僥倖嘅心態嘅。我哋可以用翻課文裏邊嘅一啲詞語去回答啦。另外啦，你見唔見到咧？佢有兩個問號啊，所以你見到我咧都係答咗兩句嘅或以上啦吓。嗱，呢啲問題咧，記住要精要準確。有啲小朋友咧抄晒成段落去係唔得嘅，係啦。有啲小朋友咧講得太短亦都唔得嘅。你要回應佢每一點，你都要回應好佢，咁就正確啦。好，第二咯喎，兔子撞死在樹樁上是一件經常發生嘅事，定係偶然發生嘅事啊？你喺邊度可以睇出嚟啊？提示下啦，佢話啦，聯繫故事裏邊對兔子出現嘅描述，判斷咧事件發生嘅概率同埋性質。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翻去第一頁嗰度啦，睇翻先。呢度佢話啦，睇下描述兔仔出現嘅情況，係咪啊？好啦，佢話農夫喺田裏邊耕作嘅時候咧，偶然見到一隻撞死在樹上嘅兔仔，非常開心，想着不費之力。咁咧偶然撞死喺樹樁上嘅兔仔，係咪偶然嘅啫？我哋從偶然呢個字就可以睇到啦，係咪啊？所以我哋小心啲處理個詞語咯。好啦，咁點解宋國人會嘲笑呢一個農夫啊？
農夫咧最後變咗做宋國人嘅笑柄啦，個農夫係宋國人嚟嘅，係啦。佢話啦，從農夫嘅行為咧導致後果同埋對生產生活嘅影響兩個角度嚟到分析啦。咁佢嘅後果係乜嘢啊？我哋又可以翻去睇下。嗯，唉，我冇滑鼠啊，所以好麻煩。等陣先啊吓，我翻先。好啦，跟住咧，我哋又翻去第一位啦，就係睇翻第三嗰度，我哋都可以睇到。我哋咧乜嘢都揾翻個課文就最好噶啦。佢最後結果當然喺最後一段揾啦，係咪啊？小朋友有啲小朋友咧由頭揾一輪，係咪？通常咧道理同結果咧都會擺喺最後一提問嘅，而且咧亦都通常會係絕大部分咧喺最尾嗰段會揾到。好啦，佢話啦，農夫最後咧係沒有得到第二隻兔仔，呢個係結果。好啦，咁佢自己受到咩教訓啊？呢度有自己一個字係咪啊？呢個關鍵字，自己嘅田地因為長時間不耕作，亦都荒廢啦，係咪？最後佢成為咗大家笑柄。呢句就唔使啦，呢句咧已經出現咗喺問題度，係唔使再抄翻噶啦吓。咁我哋就抄前面嗰兩題咧，兩句咧就已經可以答到咧佢個問題啦。好啦，跟住我哋又睇下咯喎，延伸同埋應用。倫理嘅勸說喎，好啦，我哋延伸下先。假如咧你係一個個農夫嘅鄰居喎，見到佢咧每日無所事事，淨係守喺個樹樁旁邊咧等兔仔，你會對佢講啲咩話嚟勸佢咧？好啦，你同隔籬嘅小朋友講下咯，你可以停咗佢。咁啊，趙老師咧。就示範下，如果你冇呢個頭緒，我就會講啦。農夫啊，農夫，兔仔出現嘅機率咧好少嘅啫，你都係偶然見到嘅啫。我哋咧世上係冇不勞而獲嘅，我哋都係踏踏實實咁樣去耕作啦。你睇下，你田裏邊嘅草已經開始萌生啦，你再唔去處理佢嘅話，再唔去耕作，你個田就荒廢，到時就好難去重新耕作噶啦。係啦，咁呢啲題目咧，通常都係自由作答嘅，但係當然啦，你要好言之有理啦，係咪啊？有啲小朋友咧就好得意嘅，佢哋就算係考試咧，都好中意咧，講一啲好特別嘅說話啦，吓、咁我就覺得其實咧，我都幾中意小朋友咧有創意嘅，不過咧喺考試嘅時候，真係唔好攞自己嘅分數咧去到開玩笑啦，係咪？佢就有啲小朋友會專登講。啊，做得好啊！你繼續啦，一定會有兔仔嚟噶，咁樣咁就唔得啦吓！你估下老師會俾分你啦，因為佢唔符合呢個答案唔符合呢一課佢寓言故事帶俾大家嘅教訓啊嘛，所以其實咧誒，老師扣分係有道理嘅吓。好啦，跟住之後咧，好啦，睇一睇正確做法咯。好啦，呢個咧就佢俾你嘅一個例子啦。佢話種田人才是農夫嘅本職工作啊嘛。你覺得故事裏邊嘅農夫應該點樣做啊？先至可以獲得真正嘅收穫啊，過上好嘅日子啊？唔好意思吓，你要同佢講翻正確嘅做法啊。咁可能就話，哦，我哋都係農夫，我哋嘅職責就係種田噶啦。呢個係我哋賴以為生嘅本領嚟嘅。我哋唔可以為咗一次嘅偶然去放棄我哋長久賴以為生嘅能力㗎。如果唔係荒廢咗咧，咁就好難再重新咧開始㗎啦。好啦，然後咧，我哋又睇下度對於生活嘅聯想。通常咧啲課文啊，或者係詩篇咧，最後咧都會希望你咧緊扣翻個課文咧，去到黐翻住你自己嘅生活嘅嚇，運用應用喺自己嘅生活裏邊啊，去做一啲反思又好，或者係一啲延伸都好啦。咁佢就話咯，喺我哋嘅學習同埋生活裏邊，有冇類似守株待兔嘅行為啊？好啦，咁舉幾個例子啦。你哋有冇試過考試之前唔複習，只係希望咧碰巧咧考試會碰到碰巧咧考到咧會嘅題目咧？
或者心存僥倖啊，我諗我識啩，平時啲功課都啱成8成嘅，應該得嘅，唔使溫書嘅。好啦，咁就弊啦。呢度長氣少少講啦，考試咧，你溫100分嘅努力咧，你可能會得80分，因為有啲題目你係未見過嘅，亦都有啲甩甩漏漏啦。所以咧，你溫140分咧，你先可能咧攞到100分。同樣啦，點解會咁解呢？亦都為你之後嘅學期啊、年級打算嘅，因為咧萬丈高樓從地起啊，你嘅1、2、3年級啦、4、5、6年級啦，都係要打好個基礎。因為咧每一次出試卷咧，佢都會有一句運用你已有嘅知識，即係話1、2、3。如果你4年級嘅話，你就要知道埋1、2、3嘅知識。咁如果你1、2、3你都唔學全嘅話咧，咁4年級咧就會好辛苦、好吃力，甚至乎咧係追唔到嘅。嗱，求學不是求分數，趙老師都唔想俾咁大壓力你，只不過呢一種苦口婆心嘅一種經驗之談啊，係啦，咁就唔好心存僥倖咯，唔係話要你話學到天才咁，但係打個基礎咧，即係點講都冇壞嘅。好啦，講完，好啦，跟住之後佢話啦，不努力去練習咧。卻夢想咧比賽可以攞到好成績，心存僥倖啦，守株待兔啦，係咪？係啦，可能就諗啊，對手咧應該細過，希望佢弱過我啦，細過我啦，係咪啊？啊，或者渣過我啦。好啦，咁可能出嚟咧，真係意料之外咁勁嘅人嚟，係咪啊？咁我哋就輸啦。啊好啦，然後咧，我哋創新同想象啦，睇一睇先。佢話啦，故事新篇喎。如果咧故事嘅結局改變咗啦，農夫咧等到咗第二隻兔仔，接下來可能會發生咩事呢？請你咧逐篇呢個故仔，大膽咁樣想象下後續嘅情節喎。係啦，呢啲咧新編嘅故仔咧，我諗你哋學校咧都會叫你哋去作噶啦啊，尤其是寓言故事啊。以前咧我哋做過一篇龜兔賽跑嘅新編嘅，咁就。假如兔仔冇瞓着，又或者假如烏龜去到兔仔瞓着嘅地方咧，拍醒咗佢，咁會點咧？係咪？又或者後邊出現咗新嘅人物啊，等等，都可能會發生嘅。呢啲咧天馬行空嘅，咁啊。有冇同學想試下呢？係啦，其實咧好短嘅啫。你見故仔都好短啊，本身吓，所以個結局咧就唔使太長嘅。以前咧，我有叫個小朋友咧起身作個故仔咧，佢一路佢好好喎。嗱，我又係好中意創新嘅吓，亦都好中意佢哋無限嘅想象，因為係訓練一種思考嘅能力。佢細緻到咧啲兔仔講乜嘢，烏龜講乜嘢，佢哋嘅反應係點都講，其實好好嘅。如果你係寫一篇長嘅古仔嘅話，人物嘅行為啦、動作啦、語言描寫咧係好重要啊。咁但係咧喺有限嘅時間裏邊，尤其是咧佢有文字嘅限制咧，就千祈唔好寫太長啦，因為咧你就之後仲有其他嘢要作答咁嘛，係咪啊？好啦，咁啊。有機會你就分享俾我聽啦，但係你一定要自己諗下喎，要動腦筋喎嚇，唔係咧就好似水過鴨背咁咧，乜都會諗唔到噶啦。然後啦，自負錦囊，如果俾你讓你來給這個農夫咧提建議嘅話咧，幫佢擺脫守株待兔嘅困境，重新變得富有咧，你會俾佢出啲咩好主意啊？幫佢出啲咩好主意啊？咁呢個同前邊有一題都差唔多，係咪啊？咁你就諗下咯。例如做啲咩音樂農莊咯，趙老師諗到係咪啊？有冇去過嗰個新田嘅百萬葵園啊？佢嗰度有個士多啤梨園噶嘛，咁農夫例如種士多啤梨，然後咧就再種啲好靚嘅向日葵，跟住咧就做一個主題嘅花園，咁啊收入場費啦，跟住又叫啲人幫手摘草莓，係咪啊？哇，一舉兩得，又可以去打卡影相，做得有聲有色啊！呢個係我自己嘅想象，你自己諗下。好啦，然後啦，順以積累，成語積累啊，講得耐呢個嘴黏埋一嚿。除咗守株待兔之外，你仲可以想象到其他形容不勞而獲、心存僥倖心理，或者咧比喻死守狹隘嘅經驗嘅成語或者俗語咧。不勞而獲自己已經係一個成語啦，係咪啊？心存僥倖，諗諗先。
暫時我諗唔到喎，聰明嘅小朋友到你諗啦。好啦，呢個交俾你啦吓，你要自己去搜集下啦。如果作文要做得好咧，你之前最好咧喺知道個題目之前咧，要喺屋企搜集定一啲咧比較高階啲嘅詞語，兩個成語啦，係啦，太多又誒要睇學校嗰個政策啊，太多有啲學校就覺得唔好嘅，有啲學校就計成語嘅數量去俾分嘅，你要睇下啦。咁跟住仲有一啲啊，即係高階少少嘅，例如咧，看見係咪啊？你我看到係咪？我盯着咩？目不轉睛係咪？目不暇給呢啲係看見嘅變變身版嚟啊嘛，係咪啊？變身得更高階啊！咁你去搜集一下啦。例如咧，寫呢個寓言故事嘅，你咪搜集下啲人物形象嘅詞語啊，係咪啊？或者心情詞語啊，可以做到嘅。寫描寫文咧更加要啦，例如形容花啊、樹啊、草啊，佢哋嗰個譬如綠樹成蔭啊等等嘅一啲詞語咧，會幫你咧作大量嘅描寫。咁咧，如果佢話啦，死守狹隘嘅經驗咧，趙老師有一個提供就叫做墨守成規或者一成不變，係咪啊？係啦，其實有好多詞語嘅成語啊。係啊，你哋可以抄翻開去睇啦。而家咧亦都有呢個豆包啊、AI 啊、Grok 啊，係咪啊？仲有咩啊？ChatGPT 啊，呢啲都可以問嘅其實。咁但係咧，咁你話咁學嚟有乜用啊？咁當然有用啦，因為我哋個腦袋入咗係我哋噶嘛，係咪？係啦。另外咧，亦都有可能咧，佢哋講嘅嘢未必係最準確嘅。同埋咧，經過我哋自己思考咧，我哋個腦筋先變得靈活啊！當然啦，但無可否認 AI 咧出現真係好幫到手嘅。好啦，跟住佢話咯，詞語裏邊嘅小秘密啊，佢話因果關係複句，即係因果複句。我哋最中意小朋友就好中意講，因為所以係咪？有因就有果，因為我跑得快，所以我攞到冠軍，係咪？因為兔仔跑得快，所以佢撞死咗喺樹樁上邊。嗱，因為所以前面有個原因，逗號之後係個結果。因為擺喺最前，逗號之後寫所以，然後就寫佢嘅結果，好冇？係啦，因果，因為我今日遲咗起身，下一句到你講啦，所以係啦，因為我好肚餓，所以冇錯啦。第一句，因為我遲咗起身，所以今日我遲到。因為我好肚餓，所以我煮嘢食。好簡單，係咪啊？係啦，就係因為所以啦，呢個因果複句。嗱，句子分析下咯喎，因為後邊嘅部分咧係事件發生嘅原因，所以後邊嘅部分咧係事件導致嘅結果。呢個句子咧話俾我哋聽咧，農夫改變耕作習慣嘅直接原因喎。睇翻個例句先，因為農夫撿到咗一隻撞死的兔子，逗號，所以他不再耕作了，句號。嗯。記得要落逗號啊吓，好啦，跟住睇下咯喎，試下用因為所以嚟講一句說話啦。好，又到你啦。好啦，跟住就由句子裏邊嘅小秘密二啦，並列關係複句。呢度咧唔係咁準確啊，我就唔講啦，我都唔講。好，跟住咯喎，好啦，故事嘅魔法啊，修辭手法。誇張唔講啦吓，呢度都唔係好重。我哋睇一睇嗰個象徵。好啦，佢話啦喺故事裏邊咧，兔子咧唔僅僅係動物喎，而且咧仲象徵住生活中嗰啲咧不勞而獲嘅意外好處或者咧偶然嘅機遇啦。而樹樁咧就象徵住咧農夫咧固執不變、不知變通嘅錯誤思維嘅方式啊吓，係咪好犀利咧？嗯，好啦，跟住佢話咯喎，賦予簡單嘅故仔咧，佢呢個象徵有乜作用？其實呢啲都係五六年級學嘅，不過你而家聽下啦吓。好啦，佢話啦，賦予簡單嘅故事更加豐富、更加深層嘅含義啊，
即係話咧，其實你睇落好簡單，但係如果你諗深一層咧，你知道佢咧內裏有含義。喺你睇電影嘅時候，尤其是咧，好多導演好中意將一啲有象徵性嘅一啲建築物啊、圖案啊，甚至乎一啲情節啊、物品等等咧，去到攝入去佢嘅鏡頭裏邊嘅。咁呢啲係好有趣，而且好有深度。導演加入佢咧，咁你就會令到呢個古仔嘅可讀性咧更加強啊，所以係唔錯嘅。第時你試下睇下啦吓。好啦，跟住咯喎，咁咧超越咗古仔本身嘅情節，引導讀者咧聯想到生活中咧類似嘅人或者事，從而咧領悟到不能寄希望於僥倖，要靠勞動咧去創造價值嘅道理啦。嗯，呢個就係象徵。好啦，咁古仔咧告訴我哋啲乜嘢道理啊？你哋諗到先。其實頭先我哋不斷講緊唔好心存咩話，係啦，亦都唔好幻想不露。係啦，冇錯啦。好，我哋睇到喎，佢話啦，我哋唔好要心存僥倖，亦都唔可以咧妄想不勞而獲啊！我哋嘅學習同埋生活咧，都係由冇捷徑嘅，只有靠住咧勤勞同埋勞動咧，先至可以獲得真正嘅成功。好啦，有啲小朋友咧讀書咧好得意嘅，佢淨係讀某一啲佢覺得有用嘅嘢，咁樣考出嚟嘅結果咧，某幾次可能唔太差，但係咧到後來咧高年級嘅時候要用翻嘅時候，先發現咦，原來自己嗰啲重要嘅事情冇學到啊吓，咁其實咧結果咧係唔會跟你嘅嗰啲咁嘅僥倖心態走嘅，到你真係吃到苦頭嘅時候咧，嘗到惡果嘅時候咧，可能已經太遲啦。咁所以咧，我哋唔好心存僥倖啦，踏踏實實咁樣吓，唔好妄想不勞而獲。我哋可以學得聰明，但唔可以學得懶咯，唔可以學得僥倖咯。好啦，跟住第二咯，要腳踏實地用自己嘅雙手咧去創造美好嘅生活，要珍惜自己擁有嘅機會，努力耕耘先至可以收穫到咧幸福嘅果實嘅。最後啦，唔可以墨守成規喎，要根據咧實際嘅情況改變方法啦。當情況咧發生改變嘅時候，我哋都要學識靈活變通啊，尋找新嘅解決方法嘅。好啦，咁睇下小朋友呢邊呢個田地係咪就有好多農作物啊？咁係我哋咧腳踏實地得到嘅結果嚟嘅，係咪啊？好啦，咁睇一睇咯喎。而家咧，我哋做一個成果大檢驗啦，係一個測驗嚟嘅。係啦，第一個守株待兔係咩古仔啊？好啦，下面有得揀嘅喎，係神話、歷史定係寓言啊？聰明嘅你梗係答到啦，梗係寓言故事啦。寓言故事有咩特點啊？係有一個教訓，係咪？或者講明一個道理啊，就係寓言故事啦。第二題咯喎，農夫撿到兔子後就不再乜嘢咧？嗱，如果叻嘅同學咧，你可以揞住下邊嗰個選擇啊吓，自己喺腦裏邊思考下先。不再嘟嘟呢個咧係動詞啦，係咪啊？不再乜嘢係咪？譬如話趙老師不再溫習了，趙老師不再上學了，係咪啊？咁啊，不再乜嘢咧？係啦，係不再耕作嘅。好啦，最後啦，農夫最後什麼也沒有得到，他的田地也乜嘢了啊？咁你想一想咯，冇人照顧田地會變到咩啊？記唔記得啊？廢咗咯，記唔記得個廢個廢字係乜廢話？係啦，荒廢係咪好易記啊？個廢字係啦，你見到一片頹垣敗瓦係咪？啲樹木死晒啦，跟住就雜草叢生啊，就係荒廢啦。要用呢個圖畫咧，幫自己記住喎吓。好啦，最後第二題啦，選擇題。農夫點解要坐喺樹樁旁邊等兔仔啊？A 佢中意喺樹下邊乘涼，即係唞涼。B 佢希望咧再撿到撞死嘅兔仔。定係 C 佢喺度等朋友咧？係啦，佢希望再執到死咗個兔仔咯。好啦，呢個故事話俾我哋聽咩道理啦？好啦，聰明嘅同學，你揞住啲選項話俾我聽啦，唔可以妄想不，嗯，係啦，我哋要腳踏實地啊，不可以妄想不勞而獲，要腳踏實地。好啊，我哋簡答下先，請用自己嘅話簡述一下守株待兔嘅故事啦。
我哋咧通常會用起因、經過、結果呢三步咧去到講一個古仔啊。起因係咩？或者起承轉合四步都得。起因係農夫佢係啦，偶爾遇到一隻撞死喺樹樁上嘅兔仔啦。經過係乜嘢啊？農夫於是咧就覺得好開心，翹埋雙手啊，希望不勞而獲啊，守株待兔。好啦，結果係乜嘢啊？結果佢冇得到兔仔，一無所獲，農田都荒廢咗，係咪好簡單呢？咁樣就講咗個故仔出嚟噶啦。嗱，你認為農夫錯咗喺邊度啊？如果係你，你會點做啊？其實頭先有講過啦，其實就係我哋要講嘅道理咯。農夫佢希望不勞而獲，心存僥倖，係咪？好啦，咁你係佢，你會唔會咁做咧？當然唔會啦，冇咁傻豬豬㗎，係咪？係啦，當然係腳踏實地咁樣去到耕作啦，係咪？好啦。第二咯喎，我哋身邊嘅守株待兔嘅現象，好啦，以小組為單位討論下喺學習或者生活裏邊有冇類似守株待兔嘅想法或者行為啊？我哋應該點樣避免呢個僥倖嘅心理呢？呢個好似係頭先已經有講到，咁你自己內心裏邊回答就得啦。好啦，最後咧，奉勸同埋勸勉各位小朋友，我哋咧乖乖嘅小朋友係咪啊？腳踏實地嘅，辛勤咁耕耘。呢個耕耘咧，唔係真係叫你去做農夫。不過咧，我亦都覺得咧，今時今日做農夫啊，其實都係一個好腳踏實地嘅職業咧，好值得人尊重嘅。而係話咧，可能咧，你對於小朋友嘅耕耘咧係乜嘢咧？可能係腳踏實地咁學習嘅，係咪啊？讀書啊，或者發展自己興趣，咁咧就呢啲咁實在，一步一步走出嚟嘅腳印咧，亦都會帶領你咧有所收穫，而呢啲收穫係實實在在，因為你付出咗，所以你有收穫。就千祈唔好學咧呢個農夫咁樣心存僥倖咧，將一啲偶然嘅事件咧當成係必然啊吓，喺世界上咧係冇不勞而獲噶，冇呢啲餡餅嘅，即使有咧都只係偶然，好偶然嘅啫，好冇？咁啊，大家加油啦，小朋友，嗯。